大家好啊！呢度美國加州嘅工展會星島日報，大家見到前面舉辦工展會小弟而家帶大家行一圈先啦哇！有靚車跑車喎，大家見到右手邊，好，請大家跟我入去睇下，Let's go。繼續做你叻嘅事。哇！幾十粒慢慢。真係啊！佢哋做乜咁好啊？我積木就有冇呢部車，呢就砌咗呢部車。I mean, I'm sure, you know, if you just drive around and climb one, you probably can't.咁呢隻咧亦都係出嚟同埋短毛嘅，佢啲顏色好多種嘅。咁呢隻係紅色，我哋中國人中意喜慶紅色嘅。咁佢嘅 size 咧係5磅至9磅之間，我覺得呢隻會細過5磅。而家已經係7個月啦。咁下一個就係灰太迪喺大陸入邊咧，你而家我以為佢叫灰太狼添，好可愛啊！轉色嘅，細個嗰陣時嘅出嚟就黑掹掹嘅，咁1歲嘅時候咧轉成深灰色，3歲之後就淺灰色，之後就保持淺灰色咁噶啦。咁呢個顏色比較高貴嘅，咁就但係要等一個年時間俾佢轉色就係比較長咯。一樣係唔甩毛唔甩毛，咁好特別下一個咧就係更加細嘅茶杯比熊仔，好得意啊！佢有少少怕醜佢幾大啊？而家2個月所以就係。佢媽媽咧就好似呢個 poodle 咁大噶啦，3磅咁上下啦，咁就係茶杯嘅，亦都唔甩毛，好乖好聽話嘅，好可愛啊！咁睇下大家中意邊一種狗，自己係揀一種嚇。好，多謝多謝 Cindy。嗱呢個時候咧，既然你嚟到，咁梗係玩。跟住有 Jasmine、白思玉。
雷、李佳佳、 Jessica， 跟住係2022年星島小車亞軍 Diane。 江梦雷、 繼續有我哋嘅星島小姐依。多謝晒咁多位為我哋演繹2023年春夏嘅時尚走台款。好，我們接下來有位，我們有請熱烈的掌聲，有請設計師王旭老師，有請。有請黃一老師。有請新老套總經理 Doris 為王旭老師頒獎。哦，既然嚟到啦，整杯嘢飲先啦。佢有得賣嗰啲叫啊 pineapple，嗰啲綠茶啦。好，俾大家睇下嚇。Can I have napkin？大家好，係時候小弟同大家講聲拜拜啦嚇。工展會今日錄演啦，都好精彩嚇，好多嘢食，同埋啲魚蛋幾好食啊，啲雪糕都唔錯啊，自製嚇，雪糕係9蚊嚇，魚蛋啊5蚊嚇一碟嚇。入場費啊免費嚇。呢度係美國加州嚇 San Mateo 嚇。好啦，係時講拜拜。